點樣另外有轉工嘅意向咧？當年咪同你講過嗰個披頭關係你頭先講過嚇。咁咧，其實當初咧，佢係漫畫週刊嘅創辦人之一嚟嘅。哦，OK，係啦 co-founder 係啦，即係開國老祖宗啊！係嚇，開國老祖宗咁啊！係只不過有做一段時間之後，佢冇玩，自己出去玩第二啲嘢，搞第二啲嘢。 OK，咁所以我入到去嗰陣時咧，佢已經唔存在喺嗰度噶啦。哦，佢已經走咗。係，但我就知道有呢個人。 OK，咪住先，佢唔存在嘅意思係全冇晒。佢唔再掂呢樣嘢，佢唔再掂呢行噶啦。哦，唔再掂呢行。係啦，即但係出版行未有冇佢名先？冇佢名，佢唔係股東嚟嘅。哦，佢係喺入邊即係做製作嘅。係嚇。咁當年咁樣，跟住突然間有一日，佢上翻嚟 OK，嚇，咁指住嗰份稿，日本熱線稿，喂，呢個人邊個寫㗎？我要揾佢。哦，嗱，第一佢個外形咧就唔係一般人嘅。長頭髮㗎嘛，你頭先係啦嚇，長頭髮之餘咧，即係外形都唔係一般人嘅。咁即係點咧？即係任何人你見到佢咧，離遠迎面咧，你會讓路俾佢行先嘅。哦，即係好大隻嘅，好高嘅，係啊，好高嘅嚇哦，同埋外表亦都唔多正常，唔係咁正常人嘅。 OK，哦哇，咁恐怖。嗱，再講清楚啲。當年有套港產片叫《山狗》，唔知你有冇睇過？冇。山狗啊？山狗冇啊。嚇，咁嗱，得閒抄翻出嚟 ，YouTube 有得睇 OK，嚇，即係個好經典嘅溝片嚟嘅。香港嘅。香港片、港產片，因為好經70年代嗰套溝片嚟嘅，好出名嘅， OK，叫《山狗》。山雞我就知乜，但係山狗我真係唔知。咁咧係其中咧，佢係其中一個主角， OK，長頭髮得一個嘅啫嚇，你睇完你就明白。即係呢個咩關啊？係啦，呢個阿關嚇，呢平個頭關啊？披頭關，披頭關嚇因為披頭關叫披頭關啦披頭關。係啦， OK，即係佢直頭係其中一個主角哦 OK，嚇，即係咁啊直頭上過大銀幕嘅。係啦，佢因為佢做電影嘅佢有，哦，即係佢係做幕前嘅。其實佢主要係 design 嘅，但係因為佢個外形獨特，嗰次就揾埋佢做幕前。哦，OK，嚇即係主要做幕後嘅。係啦，佢係 design 啊嗰啲嘅，嚇唔犀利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人嘅才華係好有㗎。即係通常呢啲披頭散髮嗰啲有啲才華，即係如果咪當你係跟佢學，真係跟佢學到啲嘢，即係教咗啲嘢。不過只不過嗰時年輕咧，唔係咁容易聽得入係嚇，即係唔係未聽係啦，即係佢大我10幾年啦係嚇，即係覺得即係你不嬲都係即係年紀大人同你講嘢，你係覺得佢冇料噶嘛。係冇錯係啦，即係勾料你勾晒咁咩咁啊係嚇，其實係啱嘅，佢講啲嘢。哇！即係將來你理解翻之後咧，原來係啱嘅。呢啲係將來嘅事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當時肯聽佢講咧，會得益不少。會走少好多冤枉路。係啦，會得益不少明白。嚇。咁但係你自己一陣睇下山狗，跟住得一個長頭髮嘅啫，你唔會認錯人㗎啦。 OK 嚇 OK，好，佢長頭髮係長到膊頭咁樣嘅，長到條腰啊！唔係到腰就心口咯。哦哇，咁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咁佢突然間有日走上嚟，係誒呢個邊個寫我要揾佢，就係揾你。係啦，咁揾我咯係嚇。咁咧跟住就出去傾偈啊，飲茶 OK，嚇。咁我翻緊工啊，翻工咪我同老細講啊，我而家帶佢出去飲茶。你同老細講得㗎啦。嚇唔係佢直接同老細講，我而家要帶佢出去飲茶。我而家捉佢飲茶。係咯，哇，好誇張。嚇咁啊！原來佢搞咗一本書叫《模型王》。哦，就係頭先講。係啦，未搞嗰時有個咁嘅 idea 喺度，即係好賣得嗰本係啦，模型書係啦，佢有個咁嘅 idea，係模型王講晒出嚟，咁咧佢睇咗咁，即係佢睇咗咁耐漫畫週刊，係佢個仔亦都有睇，佢個仔都好大個㗎，當時都已經咁都正常啊。即係好前衞嗰啲人，好早就生個仔㗎啦。係嚇咁，淨係佢個仔淨係話咩咧？成本嘢淨係睇呢個人寫嘅嘢嘅啫。咁好誇張喎，大佬。
掂喎？咁啊鬧我有冇興趣過嚟搞哦，即係直頭哇！叫人喺你老細面前當面叫人喎。係啦，即係當面上去公司揾你，係啊叫你走。跟住同你講話，哦哇，好誇張喎！同老細講話，我要同佢飲茶，係啦跟住就叫咗佢走啦。咁諗下，咦又即係嗰陣時點樣想改變一下環境？哦，係，即係有機會，咦有機會喎，改變一下環境喎。係嚇，唔使成日都做同一樣嘢。係啦。咁跟住係咩嚟嘅咧？佢公同司埋仲有一個另外一原因就係咩？嗰段時間合作嗰一班咧，個個都轉工啦。哦，各散東西。漫畫週刊一個好特殊嘅情況就係咩咧？每一個幾十期咧，編輯部班人咧會突然間轉換嘅。 OK，即係我係第二代㗎啦已經。即係有更好路數。忽然間唔一定係更好路數咩？係突然間成班人會轉咗，但係唔係話一齊去嗰度喎，可能係各散東西嘅喎。係。但係突然間嗰段時間就會想轉工嘅啲人。係。即係我係第二代咯，即係之前仲有一代㗎嘛。係。咁跟住嬲尾又另外一代接手啊咁樣咯。咁啱啱就係啱啱嗰個轉人潮。咁有幾個已經遞咗信啦。哇！唔玩咯，即係以後大家再有機會再見啦咁樣。哇！咁大鑊。係啦。咁咦咁另外有時又都想試下啲新嘅環境。係。咁好啦。咁同佢講咗個概念俾我聽，個 concept， 咦得喎。嗯哼。咁另外咧，佢唯一當時咧就係咩咧？要揾金主。OK。係啦，佢自己冇錢出，佢要揾金主支持。咁當時咧，佢聯絡過有幾個，咁而家呢個漫畫週刊嘅老細當然唔會同你出啦。係。因為佢而家第啲咁多嘢搞緊，佢唔會幫佢出。其實如果當時肯幫佢出咧，係一個非常好嘅決定嚟嘅。因為你嘅成本會低，第一你出多本書嘅成本低好多嘅。係。因為你現成啲嘢有喺度啊嘛，人你有喺班底你又有啊嘛，只不過出多本書，嗰本書係收錢噶嘛。但係有冇咁嘅人手咧？即刻請人咯。其實唔緊要，佢有人帶入嚟㗎。係。佢可以帶人入嚟嘅，係嘛？佢亦都會出嚟做噶嘛。係。咁佢可以做到一期賣過萬本當時。哇！過萬本當年嚟講係一個歷史紀錄嚟㗎，唔理你當年同埋而家都冇人試得做得到嘅。好誇張！一個模型雜誌可以賣到呢個數，好誇張喎！係當時佢出咗版之後係可以做到點咧？本書啱啱印刷廠出嚟之後咧，交去發行之餘咧，另外佢再交俾啲模型鋪賣㗎嘛。佢直情要揸架車自己攞喺即時喺印刷廠攞之後去交俾模型鋪賣嘅。等發行都等唔到㗎啦。咁啲人話今日會到咧，啲人可以企喺度等你到嘅。哇！咁誇張。係啦。哇！可以做到咁樣嘅，因為佢個內容真係好有吸引力㗎。有料到。好有吸引力㗎。同埋啲文章啊，各方面啊，係。咁當時同我講，咦，有本咁嘅概念，咁一睇有得諗喎。係。咁但係咧就漫畫週刊嘅老細就唔支持。係。咁佢就要揾緊金主。咁咦，咁好喎，咁我既然係咁樣，即係其實唯一錯誤咗一樣嘢咧。當時大家溝通有啲誤會，我以為佢就快出。OK， 其實係只係一個 concept 嚟嘅啫，一個 proposal 嚟嘅啫，其實係。即係冇實質行動。係啦，即係金主都未有出咩嘢。哦，咁啊係，講咩都冇用啦。係，無財不行啊。